北上安老咧已經成為近年大灣區融合發展中最具溫度嘅一個政策之一㗎啦。由最初嘅探索引導到依家嘅涵蓋咗醫療啦、院舍啦、現金津貼、植發等等全方位嘅配套咧，呢個趨勢無論係對香港特區政府，又或者對普通嘅香港市民，定係對整個區域嘅發展，都帶嚟咗好深遠嘅正面影響嘅。咁接住落嚟幾分鐘咧，我會同大家深度去分析北上退休政策呢個由來，以及佢為政府同埋市民帶嚟邊一啲實質嘅好處。咁首先我哋要了解啦，點解會有呢一個北上退休嘅政策啦？咁呢個政策嘅催生咧，其實並唔係單一因素造成嘅，而係香港人口結構壓力啦、土地資源嘅瓶頸啦，以及國家區域戰略三者交織嘅一個必然嘅結果嚟嘅。第一個，香港係超高齡化嘅一個迫切嘅危機嘅。香港咧係全球最長壽嘅城市之一，但係同時都面臨緊極其嚴重嘅人口老化。咁預計到2030年中期咧，香港每3個人中咧就有一個係65歲或者以上嘅長者。咁龐大嘅老年群體，對社會福利啦、院舍照顧同埋醫療系統帶嚟咗近乎飽和嘅一個海嘯式嘅壓力嘅。咁第二就係本地土地同埋人手資源嘅雙重瓶頸。喺香港安老院舍嘅輪候時間咧，一定要幾年時間噶啦，最少都咁受制於高昂嘅呢個房價同埋有限嘅土地，要喺本地大量去擴建舒適嘅安老院舍咧，係非常困難嘅一件事嚟嘅。但與此同時，香港本地嘅護理行業長期咧都面臨有工冇人開嘅人手短缺危機。第三咧就係大灣區一體化同埋政策互通嘅呢個契機啦。隨着深中通道通車啦，高鐵網絡嘅完善啦，粵港兩地已經建成咗1小時生活圈嘅。中央政府提出粵港澳大灣區發展規劃綱要，就係明確鼓勵兩地喺社會保障啦、醫療啦、養老啦等等呢啲領域正進行呢個跨境嘅合作。咁港府咧順應呢一個國家嘅戰略，打破地域嘅限制，等呢啲社會福利可以過到河，先至有咗如今嘅一系列嘅跨境養老政策。咁對於香港政府嚟講咧，北上安老係一個緩解陣痛、優化資源配置嘅過程。北上退休咧係一個緩解本地公共服務高壓嘅一個良藥嚟嘅，實現咗財政同埋社會治理上面嘅一個雙贏。首先佢可以大咁減輕公共醫療同埋院舍輪候嘅開支啦。咁長者喺香港高昂嘅住院費啦、長期護理以及院舍補貼，全數都係香港財政承擔嘅，係咪？咁引導部分長者北上，利用內地相對寬裕嘅土地同埋人力資源，可以顯著分流香港公立醫院即係醫管局呢邊嘅負擔，咁縮短咗本地市民嘅輪候時間嘅。第二樣嘢咧就係財政資金嘅槓桿效應啦。香港政府發放同樣嘅福利金，即係綜援又或者長生津，喺香港本地咧，可能只夠維持長者基本嘅基層生活。但係如果呢筆資金隨住呢個長者北上，喺內地相對較低嘅物價水平下，可以發揮更加大嘅購買力。咁相當於政府用咗同樣嘅財政投入，換取咗更高嘅長者生活滿意度。第三樣嘢咧就係推動咗兩地制度嘅軟聯通，為咗支持長者北上咧，港府推動咗好多嘅制度創新，譬如擴展咗廣東院舍啦，以及更多內地城市推出醫療補貼試行安排啦，以及最新實施嘅現金津貼直接匯入內地戶口啦。咁呢啲舉措係打破咗金融同埋福利嘅跨境壁壘嘅，為整個大灣區嘅融合提供咗好寶貴嘅示範樣本。咁對於香港市民，無論係長者本人又或者佢嘅仔女咧，其實都係提升咗生活嘅質素嘅。對於普通市民，特別係50至70歲依家面臨緊退休規劃嘅銀髮族同埋佢哋嘅仔女嚟講咧，北上退休帶嚟咗係實實在在嘅生活改變嘅。咁首先咧就係性價比啦，非常高嘅居住同埋生活空間，係咪？
香港寸土寸金，普通長者喺香港嘅居住環境往往咧係比較窄啲嘅。咁而喺廣東，譬如中山、珠海又或者廣州呢啲城市，同樣嘅資金你去租住又或者購買到面積更加大、環境更加優美、綠化率更加高嘅住宅，又或者現代化嘅安老院舍。咁內地嘅院舍咧，往往係有獨立花園啦、康復中心啦、活動空間啦，係咪？呢啲都係香港普通院舍嘅幾倍嘅，長者可以過到更加有尊嚴、更加舒適嘅晚年生活。其次就係等你哋嘅經濟冇後顧之憂。咁過去咧，香港長者擔心離開香港就攞唔到福利。咁如今咧，港府嘅公共福利金計劃，包括每個月4000幾蚊嘅長生津，以及70歲以上嘅生果金，都完全實現咗跨境互通噶啦。更加方便係政府已經優化咗呢個發放嘅安排，長者唔需要每個月奔波翻香港攞錢，亦都慳咗轉賬嘅手續費同埋好多繁瑣嘅流程。呢筆津貼會直接嚟到你賬戶內地賬戶嘅銀行戶口嘅。第三樣嘢咧就係醫療保障嘅逐步完善啦。長者最關心係咩咧？就睇病啫嘛。咁近年嚟咧，隨着香港長者醫療券喺內地指定醫院嘅擴大使用，加上港府推出咗分擔內地基本醫保自付開支嘅試行安排，市民喺內地就醫嘅壓力咧已經大大減輕咗。即使需要面對大病，發達嘅內地3甲醫院嘅醫療水平咧，亦都可以俾到我哋安心噶嘛。第四樣嘢咧就減輕咗仔女嘅經濟同埋精神負擔啦。對於香港嘅年輕一代嚟講咧，父母喺香港面臨嘅醫療同埋安老難題，往往會轉化為沉重嘅家庭壓力嘅。當父母喺內地得到咗妥善同埋性價比高嘅照顧嘅時候咧，仔女嘅經濟壓力啦，同埋照顧嘅負擔啦，可以得到實質性嘅釋放。所以結論係，北上退休咧，就一定唔係話政府將人口壓力外包，佢係一項雙向奔赴嘅共贏嘅一個政策嚟嘅。佢俾咗香港政府調整本地公共資源嘅緩衝空間，更加俾咗香港市民一個用香港嘅福利同埋積蓄享受內地優質生活空間同埋照料嘅一個靈活嘅選擇。咁隨着兩地嘅醫療、福利、金融進一步打通，跨境養老咧將會有一種無奈嘅選擇，真正變成香港市民嚮往嘅優質退休生活。唔知你點睇呢？